嗨，你好啊，我係阿珍姐啊，好開心啊，又喺度見到你哋啊。佢反映啊，話俾我知啊，好想咧學多啲有關咧海鮮嘅烹調啊。其實咧要做好一碟菜咧唔簡單嘅，起碼有6個條件。第一就係個食材啦，食材好重要噶。嗱，食材咧有海鮮啦、肉類啦，有紅白肉啊嘛，係嘛？咁我就要了解個食材，然後先可以做多一碟好菜出嚟嘅。第二，咁我哋仲有啲配料喎。作為嗰啲配料咧，其實我哋咧行內咧就講料頭啦，薑啊、葱啊、蒜啊、洋葱啊、胡椒啊呢啲起碼噶啦，呢啲全部都係天然材料嚟嘅，咁我哋可以好好運用佢嘅。第三咧就係醬料啦，醬料咧又分好多種喎，芝士醬啦、蒜蓉醬啦、豉油啦，嗱呢啲都係算係醬料嘅喎。我哋最緊要咧嗰啲醬料咧唔好用啲有人造色素嘅醬料，咁嗰啲要健康嘛，我哋嘅健康都好重要嘅。而家做出嚟嗰啲醬料咧係增加咧你嗰個食材裏邊嗰個味道啊，提升佢。第四咧就刀漿啦，刀漿咧我哋咧係要分，你係煮一個咩餸菜出嚟，佢係要薄啊、厚啊、燜啊、煮啊、燉啦，全部咧切嘅咧個方式都唔同噶。仲有咧，我哋要注重個紋理添喎。咁有好嘅刀漿同埋以上咁多樣嘢嘅條件咧，咁咧已經成功咗一半噶啦。第五咧就係火候啦，呢樣咧係最考師傅嘅，因為咧嗰啲食材啦、配料啦，佢係用咩方式去煮，根據咧快炒呢個掌握嗰個時間快慢，幾時要快，幾時要大火，幾時要細火。呢一個係好重要嘅，要係廚師咧積累咗好多年經驗，然後先可以做得到嘅。第六咧就係廚具啦。你而家咧市面上咧好多五花八門啦嘅廚具啊，係啱晒啲主婦嘅，因為咧有好多人咧去 shopping 咧都係為咗咧去揀嗰啲廚具嘅。不過廚具咧係好好用嘅，不過咧如果講係話火候呢啲咧，咁就免問㗎啦。咁如果要食嘢，梗係要嚟南大門啦，食下我哋嗰啲炒球啊。呢啲係要好掌握火候嘅，大家清唔清楚啊？